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herry。今日我哋嚟到 Poly， 咁我係第一次嚟嘅，所以請咗我嘅中學老 best 大路，耶！咁但係因為咧，就咁行咧就好似冇咁有趣啦，所以我叫咗佢準備咗幾幅相俾我噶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要揾下究竟呢啲地方喺邊度啦。好，第一個景點我睇下先，呢個係咪啱啱好似有路過見到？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個。定係呢一棟就係咪呢棟？勁搞笑，原來啱啱呢一棟就已經係嗰個建築物。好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建築嘅樓下啦。咁其實呢度係咩嚟嘅？但係聽講係打卡嘅位。哇！跟住入邊有打卡嗰條樓梯就喺呢度入面。咁我哋而家入咗嚟呢一個建築嘅內部啦，跟住佢係有勁多Poly design 嘅一啲作品嗰啲展示出嚟嘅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去緊睇嗰條之前上網講嗰條打卡嘅樓梯啦，因為我係未見過嘅，淨係睇個 IG 人 po 嘅啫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去揾下，應該就係呢一條。好啦，就係呢條樓梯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呢條樓梯嘅打卡嘅重點咧，應該就係攝影師要影得好靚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啱啱就買咗杯嘢飲啦，就係呢杯芒果綠茶，係咪話係校友開嘅？唔肯定，唔知係咪校友開嘅，但係我哋可以試下味。咁係呢個芒果綠茶，少冰3分甜加珍珠，好中意珍珠。其實3分甜都唔係冇乜味，都有幾有味，所以應該唔使全糖都 OK， 可能。幾好幾好，全糖可能就唔係好中意甜嗰啲就唔好嗌啦。廢話，但係我覺得啲珍珠嘅質地都幾好，係我中意嗰啲煙韌煙韌，即係唔係一咬就斷嗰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第二幅相係咩樣。OK， 好似已經知道喺邊，呢個已經係簡單題。咁根據我印象咧，嗰個圖書館嘅位咧就應該係。就係嗰個草地嘅附近，應該好，已經見到我哋嘅目標建築物啦。但係因為我今日冇帶 Juliet 嗰張卡啦，咁我就入唔到個圖書館。係，咁呢度有個展覽館啦，就喺圖書館嘅隔離。好，咁而家我哋第3個 check point 睇下幅相先。其實望落去好似係附近嘅地方，因為佢都係紅磚牆嚟噶咯，勁搞笑！好快已經發現咗目標人物，我哋啱啱企喺呢度啦，原來呢度就已經係啦。咁聽講呢一間就係新開嘅餐廳啦，睇下佢叫咩名先？佢叫 U Garden， 係啦，花園里，佢花園餐廳嗰啲 friend 咁樣。好，由於啱啱嗰啲地方咧實在太快俾我揾到啦，咁所以咧而家佢就臨時加多一題咧，佢就話係隱蔽啲嘅地方。話說雖然係第一次嚟 Poly 啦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某啲建築咧，佢樣係幾似 Con U 咯，尤其係即係紅色啊，有紅磚牆嗰啲咧，係超似平時 Con U 嗰啲建築物咯。好啦，佢而家已經翻嚟啦，我而家收到佢嘅相，等我睇下先。OK， 係個超靚嘅景色嚟嘅，但係暫時未知道喺邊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第二邊睇啦，因為頭先嗰邊都睇晒咧，我就唔係好覺有咁樣嘅地方，所以而家就行一條頭先冇行過嘅路，咁就睇下會唔會揾到嗰個地方啦。好，而家去到一個分叉路口咧，佢叫我揀左定右，揀右邊啦。我哋因為右邊望落去係有一個露天花園嘅位咯，好似遠距離見到有啲花園嘅物體，就睇下係咪呢一度。而家嚟到呢一個位咧，好猛太陽，懷疑就係呢一度啦，因為頭先影嗰幅相都係好猛太陽嘅。好嘢，答啱咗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其實呢個位幾靚喎，影相同埋好 chill 啊。呢個位其實咧冇乜人啊，跟住啱啱見到有一個人好似喺度冥想緊，定唔知做緊啲乜嘢，好 chill 好 chill。我哋意外見到呢一個牌咧，勁似 Harry Potter 入邊嗰個分組嗰個牌咯，有4隻顏色。
而家就順便參觀埋佢哋嘅課室。Let's go！ 好，我哋而家行翻出嚟先再入課室。而家呢個係 F 棟，係咪叫 F 棟嘅？OK， 哦 F core 啊，哇，係咪 Cortex 嗰個 core 啊？好，我哋入咗嚟啦，但係唔知有冇人上緊堂，所以保持安靜少少。所以原來佢呢度嗰啲A B C D E F 係好多都係連埋嘅，咁就可以行去第2棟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課室嗰一層啦，跟住等我哋而家嘗試揾個冇人嘅課室睇下。好，終於揾到一個冇人嘅課室，而家可以入去。好，咁今日咧 Poly 一日遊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嗰個 Tiramisu 嘅牛角包究竟好唔好食咧，記得睇段 reels 啦，順便 follow 埋 IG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